滿綠蛋面嘅耳釘款到底有幾個款式？最近咧，我哋工廠出咗好多嘅滿綠蛋面，一大部分都攞嚟鑲咗，日日都可以佩戴，適合唔同嘅人嘅耳釘款式。如果你自己咧覺得你嘅耳垂大一啲嘅，咁你就可以咧戴一啲大蛋面少少嘅，好似呢個款式，佢戴上去就好大氣啦。有啲朋友話我中意佢顏色咧更加之帝黃綠啲嘅，呢一款嘅蛋面咧，佢就係好好睇啦，種水好均勻啦，好有立體嘅呢種耳釘咧。如果有啲朋友咧，佢中意咧雪花咁嘅感覺，好似呢個咁樣嘅開散型嘅款式，呢啲咧亦都係好知性嘅款式。滿綠蛋面咧，因為佢光感啦、顏色嘅深淺同埋佢嘅切割有啲唔一樣，佢戴上去咧都好唔一樣嘅。如果有啲朋友話我想戴出嚟更加後生精緻啲嘅，就係呢一款啦，好洋綠嘅一個細細嘅蛋面，但係佢光感好靚好足。呢啲都係遺孀款，遺孀款咧一直都係唔過時嘅，遺孀加住爪孀嘅方式一直都係好經典嘅款式。有啲朋友話我想佢啲鑽咧再閃一啲，就好似呢一粒 bling bling 嘅，佢用嘅鑽更加足。葫蘆呢個題材年底亦都好多朋友請，我哋亦都忍唔住做一啲好有光感滿色嘅一啲細葫蘆、大葫蘆作為一種耳釘啦。無論綠耳釘好白耳釘，都係真正嘅貴買平戴款，因為佢真係好百搭，佢都係好顯鋼鍊。唯有耳釘款係唔挑面型、唔挑性格嘅，所以有機會嘅朋友不妨入手一對。關注前線，請翡翠唔踩坑。